哇哇，各位港澳嘅街坊朋友仔，睇下呢个湖景掂唔掂？露台望出嚟就系咁啦，而且依家系现楼现正噶，呢边啲已经入住咗噶啦，部分现楼啊吓，呢边啲都系有入住嘅，嗱睇唔睇到？嗱呢边啲都系已经有入住噶啦，而家零首期。月供6500元就可以攞落嚟我面前呢一套98方嘅精装大三房，而且系南北对流双露台嘅。门口入嚟呢度鞋柜位啦，跟住实木门，带埋密码锁嘅。呢边餐台位，大概睇下呢边 L 字型嘅厨房，厨房三件套有俾你嘅，跟住定制嘅厨柜啦，同埋名厨嘅设计嘅。咁呢边到时候雪柜都有俾你嘅，送埋全屋嘅电器俾到你嘅。咁出到嚟呢边就系生活露台啦，晾洗衫喺呢度。咁呢个樱花嘅热水炉都系有俾你嘅。咁呢边嘅内源咧就仲喺度施紧工嘅。呢个咧就明年6月份之前交楼嘅，有部分小区，有部分系现楼噶啦。跟住呢边客厅位，感受下整体嘅开间。景观露台头先睇咗啦。咁呢边入嚟首先就客厕，嗱呢啲镜柜。同埋大理石面板呢啲光湿分离全部做好晒，明厕嚟嘅。跟住入到嚟第一间房，嗱呢个系儿童房嚟嘅，做咗个榻榻米飘窗位全赠送俾到你。嗱，做咗个呢个位之后，睇下房间嘅空间仲系好阔嘅。咁呢边摆张书台，衣柜都系够位嘅，都系可以望翻湖景嘅。跟住对面就第二间房啦，呢边咧。就270度嘅采光窗，呢、这个景观啊，呢边有半面积系赠送俾到你嘅。到时候整好来源之后，呢度嘅景观都唔错嘅，而且呢度有个位中间通风采光都冇问题嘅。跟住最后就系主人房啦，感受下主人房，飘窗位都系全赠送啦，1.8米嘅大床，嗱、衣柜位喺呢边，咁呢边做咗套厕嘅光湿分离呢啲。大理石面板嗰啲全部做好晒噶啦，跟住呢边亦都系望翻湖景嘅视野景观，冇得弹噶啦，而且楼间距都系好阔嘅，唔算遮挡，通风采光完全冇问题嘅。而家零首期总价145万，月供6500，直接就可以上车啦。20分钟时间可以翻到港珠澳大桥人工岛嘅，感兴趣嘅街坊朋友快啲 call 我睇楼啦。